阮林教授做乜事啊？生日會啊？泵氣球嘅？其實唔係，我想藉住呢個機會咧，打個比喻，慢性阻塞性肺病咧，其實我哋成日都將啲肺氣泡咧，比喻好似氣球咁樣樣，氣球嘅入氣同埋出氣就代表咗個病人換氣。如果一個好正常嘅肺氣泡，就好似一個正常嘅氣球咁樣樣，入氣係可以令到個氣球脹得好圓滑。當我哋呼氣嘅時候，個氣球就會可以好圓滑、好順暢地排氣。但係若果肺氣泡係受損嘅話咧，好似呢度有個膠布，有個傷口咁樣樣咧，我哋咧其實咧要用加倍嘅力去入氣。因為佢好似有少少漏氣咁樣啊嘛。係啊，咁咧同埋咧個氣球脹起上嚟咧，變形喎因為啲傷口咧佢都係唔係好規則嘅，代表咗個肺氣泡彈性受到損害，要排氣嘅時候咧排得唔夠順暢，好慢喎。係啦，代表咗慢性阻塞性肺病，肺氣泡受損嘅時候，引致到病人吸氣、呼氣同埋換氣都有困難。明白晒。